睇到嘅係保時捷嘅原廠運動排氣系統。如果唔想聲浪太喧賓奪主，想低調沉穩冇售後問題，直接揀呢一套就啱晒。從外觀睇落就好有運動感。講到呢套原廠運動排氣系統嘅優勢，第一就係聲浪，夠雄厚、夠澎湃，而且冇共振。我哋直接上聲浪。第二就係保值，而且冇售後問題。原車控制省心舒心，日常通勤可以低調安靜，持平山路又可以釋放激情。排氣升級唔單止係對保時捷聲樂嘅進階，更係對駕駛儀式感嘅極致追求，讓每一次出行都變成一場聽覺盛宴。